嗨，唔神窮爸爸，散佢嗰啲爹事嗱，咁今次咧又嚟到千葉之旅 vlog 嘅時間啦噃。咁上一次咧就介紹咗呢一個千葉神社啦，咁今次介紹第二日嘅行程啦，就係去呢一個千葉城啦。咁千葉城咧亦都係全個千葉地區唯一一個有完整天守嘅城堡啊。咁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出名嘅當地戰國大名啦，就係呢一個千葉氏佢哋嘅住所啊。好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咁可以去呢個介紹影片先啦噃。好，咁我而家就準備前往呢個海比城啦，即係千葉城啦。咁行呢一條小徑咧就入到去噶啦。咁然後咧就沿住樓梯上去啦。咁啊，俾大家睇下沿路嘅景色啦。好，咁而家咧就準備前往呢個天守嘅位置啦。咁啊，俾大家睇下附近嘅景色啦。咁啊，其實今日咧天氣幾好啊，而且可能因為千葉就唔算多人去啊，咁啊遊客比較少啦。咁拍片同影相咧都比較方便啊，唔使驚話太多人會影響拍攝咁樣。咁呢個就係千葉城天守啦。好，咁鏡頭一轉就嚟到天守嘅位置啦。好，咁而家行上呢個石級，畀大家睇下附近石垣嘅景色。咁啊，因為咧千葉城唔算一個好似大阪城名古屋城嗰啲咁大嘅城堡咧，所以個面積就細少少啊。咁呢度就係入口啦，咁就入去入面參觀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話咁快就入咗去啦喎。咁呢度就有介紹千葉城嘅一啲歷史啦，一啲內部結構咁樣。咁嚟到呢一度啦，咪主要介紹一啲千葉當地嘅文化咁一啲卷軸啦，同埋佢哋千葉咧，佢哋當地祭典咧會用嘅一啲物品啊。好，咁呢度就係佢哋祭典用嘅神轎啊，咁啊非常之精緻嘅都係整得。咁呢啲就係一啲展示
佢哋一啲船隻啦。咁因為千葉咧以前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貿易樞紐啊，喺古代。咁一啲船隻。好，之後嚟到第二層啦，介紹一啲當時戰爭用嘅武器啦，例如呢個火繩槍啊，亦都係喺江戶時代非常之出名嘅一個武器啦。有一啲畫作啦，一啲鐵線啊，呢個就係古代嘅。咁呢度繼續都係展示一啲當時嘅文物啊，例如呢啲當時嘅陶瓷器具啦，咁同埋一啲書寫嘅作品啊，或者呢啲寺廟嘅鐘啦都有嘅，仲有呢啲畫像啊，就係一啲當時嘅戰國大名啊。好，咁大家睇呢個介紹影片之後咧，我講一個感想先啦。咁首先嘅千葉城呢個行程咧，我覺得非常之好嘅。咁點解咧？咁首先呢一日咧就係冇落雨嘅。咁大家都知道6月咧喺日本係雨季嚟㗎嘛，咁經常都會落雨嘅。但係咁啱我去嗰日咧就冇落雨啦。咁亦都唔使怕話個身會濕啊，揸機又揸得好辛苦咁樣啦。咁另一件事就係咧，因為6月啊嘛。咁日本咧就係呢一個繡球花季節啦。咁我喺現場都見到唔少繡球花咁樣啦。咁一啲繡球花嘅照片，可能大家喺片尾嗰度再睇一睇啦。好，咁另一樣嘢就係咧，咁呢一個千葉城佢嗰個博物館啦，即係我頭先介紹影片俾大家睇嗰啲嘢啦，咁就係免費嘅。咁因為日本好多城啊、城堡啊，例如名古屋城啊，或者係之前去嗰個九州嗰個小倉城咧，咁你入場都係要俾錢先可以睇入面嗰啲展品嘅。但係千葉城咧係唔使錢嘅，咁大家如果又想慳錢，然後又想欣賞下呢啲日本嘅文物咧，咁我非常之推薦大家去呢個千葉城啦。好，咁我哋下次咧就會介紹更加多呢個千葉之旅嘅影片嘅啦噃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噃，唔該得你。